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嚟睇下一部室內嘅無線電話，就係呢部西門子嘅 Gigaset A160。咁個物主俾我嗰陣咧，就話佢開唔到機，充唔到電咁。咁呢啲室內嘅無線電話咧，充唔到電或者開唔到機，就不外乎幾個問題嘅啫。第一咧就係個火牛壞咗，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佢個充電接觸咗 back contact， 即係接觸不良，充唔到電。咁第三個常見嘅問題咧就係佢個電話裏邊嗰個充電池咧老化咗，所以咧就充唔到電。咁呢條影片咧就會帶大家逐步去檢查下一個室內無線電話故障嗰陣嗰個問題係會喺邊度出現，然後咧再進行修復嘅。咁首先咧，我哋就將呢個變壓器咧俾電先。俾電之後咧，可以發現咧個電話係冇任何嘅反應嘅。咁我哋首先用萬用錶咧測量一下個變壓器咧係咪有電嘅先。可以見到咧個變壓器嘅輸出咧係7.6 伏 DC 嘅。咁我哋再測量一下呢個充電底座咧係咪有電壓輸出嘅先。都可以見到咧個充電底座咧係有7.3 伏嘅電壓輸出嘅。咁呢個充電底座咧同埋個變壓器咧應該就冇問題㗎啦，有電壓輸出嘅話。咁個充電底座同變壓器咧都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就睇下呢個電話本身先。佢啲接觸點咧望落去都 OK 嘅，冇生鏽啊，冇腐蝕咁樣。咁啊，不如打開個電池座睇下裏邊個電池係點啦。叫佢出嚟先。咦？一叫佢出嚟咧，就可以見到咧條正極嘅電線咧已經甩咗出嚟喎。條正極嘅電線咧係受到腐蝕，面目全非啦，生晒啲銅綠啊，同埋條電線都已經黑掹掹啦。咁我喺度順手測試埋呢個電話同個底座嘅連接係咪良好嘅。咁我呢度咧有條同電池一樣規格嘅電子線啦，插頭咧係同個電池一樣嘅。咁我將佢插落去個電話，咁我再將佢放落個底座度，然後再用萬用錶咧測量一下，可以見到咧嗰個插頭咧個輸出係有2.7伏嘅。咁即係話咧，個充電底座去到個電話充到電冇問題嘅。咁問題咧就係出現喺呢個已經腐蝕到爛咗嘅電池身上啦。我再試下輸出一個2.2伏咧，俾個電話睇下佢會唔會着機先。好，咁我可以見到可以着到機嘅。我喺度撳呢粒 call 掣咧，呢個電話應該就會響嘅。有段音樂走出嚟。呢個 set 底座咧，同埋個電話咧係可以溝通到嘅。咁個問題咧就出現喺呢個爛咗嘅電池度。電話嘅電池咧都唔難配嘅，去翻鴨寮街啊，或者揾翻原廠咧都唔難揾到佢嘅替換電芯嘅。咁買咗新嘅電翻嚟咧，急翻落去個電話，個電話咧就可以正常工作噶啦。3 days later。咁咧，我已經將一 pad 新嘅電咧換咗上去啦。咁我可以見到咧個電話咧可以着到機啦。咁我試下插翻落去個充電座睇下先。充電嘅 icon 咧喺度閃緊嘅。咁呢個室內無線電話嘅修復咧就完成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咧，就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